按我啊，拉咗向干地啦，喺機場想走佬嘅時候拉佢嘅。原來條友咧之前喺沙田踩單車嘅時候整親自己，咁你喺村屋發現嗰啲血跡咧，應該係佢嘅。而家喺醫院羈留病房養緊傷，收到晒。今次表現非常之好啊 ，well done，獎嚿都得你食。我唔食咁甜嘅嘢嘅，都唔係淨係今次啦，係嘛？喂，網上面好多人讚我哋警隊今次嘅表現喎。雖然啲市民提供啲資料咧真真假假乜都有，都叫做幫到手啊。喂，阿亨點啊？咪專心喺屋企湊女咯，仲夠膽出去撒撒棍啊Ben Sir，向安迪已經全部招晒。Yes！ 今次大家做得非常好，辛苦晒，特別係肺炎，而家已經唔肺啦。阿永 ，well done。Thank you, sir。今晚我請大家食飯。多謝你。唔好意思啊，我今晚唔得啊。咁掃興嘅啫。你死啊！阿頭請你食飯，你唔去。你咩事咁忙啊？你唔可以改期嘅咩？唉，我一個星期冇見我男朋友炸晒型噶啦。你有男朋友？點解我唔可以有男朋友啊？咁得意，收得咁埋。好啦，我哋為咗就阿永改期。我明白你。嗌外賣。劉生又咁夜啊？係啊。係啊，劉生啊，陣間呢度咧有人清潔個地氈啦，會有啲嘈噶，唔好意思吓。冇事。喂，你係邊個？你點樣入嚟噶？你而家諗住銷毀罪證，太遲。你遮出去，我叫保安㗎。因為你，我哋有6個隊員死咗，你預咗有今日。放低！你係咪要錢啊？我加萬度有啊。錢？錢對你嚟講真係咁重要啊？你為咗錢可以出賣你出生入死嘅同事。錢我喺另外一個夾萬都有啊，我攞俾你好唔好啊？
幫我即刻 check 個車牌 ，Uniform 4R 726，係得要唔該。Ben Sir，見到疑兇離開，上咗架車，有車牌，已經跟緊。鑑證報告同我哋之前推斷嘅差唔多，現場地下揾到個鞋印，鑑證根據個鞋印揾到係屬於呢一款波鞋。兇手當日就係着住呢一款波鞋行兇，顏色未知，而 size 就係日本碼27號半。喺香港呢一款波鞋賣咗800對，而27號半就賣咗130對。27號半即係個身高大概有幾高啊？大約177去到180 cm 高。嗱，至於個口罩咧，上面除咗有馮偉濤嘅血跡之外咧，仲有另外一個懷疑就係兇徒嘅 DNA， 線索暫時咁多。我哋已經跟緊同阿馮偉濤做過嘢嘅伙計。睇翻身高，查同佢一齊做嘢、現職或者離職嘅伙計，同佢有過嚴重犯罪記錄嘅都要查。Yes sir。兇手睇嚟唔似係慣匪，慣匪如果要用槍，大把窿路，唔會冒咁大嘅風險走去搶警槍嘅，亦即係話選擇得搶警槍嘅，我相信10之8九係自己有。總之，小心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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1000個小心。Yes sir。點啊？小東單嘢咩情況？上頭安排緊引導佢翻嚟香港。點解呢單嘢冇人通知我嘅？喂，呢單 case 好似唔係你 follow 嘅噃，點解要通知你？唔好搞事啦！25蚊，30嘅。OK。搶嘢！搶嘢！咩事啊？搶嘢！搶嘢！Ben Sir，係你啊？你最早到場啊？係啊，巡邏嘅時候咁啱經過呢度，見到2名找換店嘅職員受傷喺度。佢哋話俾一名持左輪槍嘅賊人行劫，戴咗帽戴咗口罩，所以認唔到個樣。賊人取完錢之後就往嗰個方向走。你有冇見到佢啊？我就見到佢背影，我唔知道佢有冇其他同黨，所以喺冇支援底下，我冇追上去。做得好。Thank you, sir。呢條巷平時應該好多煙民，個賊又會喺個咁多人嘅地方喐手。你睇下，巷頭巷尾嘅垃圾桶
係條友仔專登整寫嘅，目的就係唔想啲人嚟呢度。走啦，做咩啫？有一啲路啲舊樓黐得咁埋，好容易天台過天台嘅。後樓梯上去就係四通八達，又冇 CCTV， 最容易較腳。咁我個賊應該好熟呢一頭。你抄下呢條巷附近街嘅 CCTV 盡睇。Sir，仲有查埋所有行呢條必嘅伙計。阿頭，你懷疑個賊嗰支左輪係洪偉濤嘅失槍？你話咧？你哋係咪有固定時間同埋路線去銀行入數嘅？係。你哋唔知咁樣好容易俾人駁嘅咩？咁公司規定係咁，我哋都冇計噶。你哋公司係咪指定一定你兩個入數㗎？係啊。咁通常你哋每次入數會入幾多錢？今次入數入咗幾多錢啊？睇下係咪旅遊旺季啦，之後就有長假期，所以呢幾日都有好多錢出入。今次係150萬港紙啊，定係其他貨幣啊？港紙。喺 CCTV 嗰度睇翻，我當你成個公事包都1000蚊紙啊，150萬唔會咁瘦身係嘛？你俾假後工想呃保險啊？呢兩條友唔似係內鬼，只係想博大霧呃保險啫。條友搞咁大壇嘢，搶支警槍翻嚟，為咗嗰30皮，點會甘心啊？實會再搞嘢，做嘢，做嘢。得30萬，明明每次行必見到好多人排隊㗎。咁即係要做到鑊啦。好彩做啲子彈喺度。話時話，咁少錢，係咪你攞咗啲走啊？兄弟，你咁樣講係咩意思？我照足你說話去做，係你話找換店多錢啊？叫你劫標行，你唔夠膽，槍又係我搶嘅，你乜都唔想做，就想分錢。唔好講呢啲，咁跟住點啊？而家周街都係 CCTV， 好易影到樣噶。做警察做到咁蛇龜㗎？CCTV 認到我咩？就算我而家開槍殺死你啊，都冇人知道係我做啊！fuck！阿濤咧，其實係好人嚟。佢兜面見到我冇辦法唔冧佢，就當佢自己唔好彩啦。最衰就係我嗰個老豆，如果唔係啊，就唔使搞咁多嘢出嚟啦。你老豆爭夜抄條數，我要幫佢撳咗釘㗎啦。但我真係冇諗過會搞出人命㗎。我想收手啊！你老豆喺澳門俾夜叉捉住，係我出面救佢翻嚟嘅。你而家想過橋抽板啊？但係你條數好似大過我老豆喎。我幫你老豆嗰陣時，你唔敢講。我同你講，而家我同你坐埋同一條船。如果我死，我一定拉埋你落水。洪太，
唔好意思啊，阿頭出咗去做嘢。你係咪話有關於單 case 嘅資料啊？介唔介意講低？呢幾張紙咧係我喺濤個櫃桶度揾到，只係借據嚟。原來阿濤咧借過幾次錢俾呢個大日案，不過可能數目唔高，所以佢冇同我提過。呢幾張紙介唔介意俾我哋啊？可以。洪太啊，你暫時唔好同大日安交代你揾過我哋啊。你放心，我一定唔會亂講嘢阻礙你哋調查。呢單案冇目擊證人，其實我真係好驚會變成懸案，咁阿濤嘅死就不明不白噶啦。洪太你放心啦，我哋有線索，已經跟緊。咩啊？呢邊，Madam，係咩事啊？呢個牌子嘅波鞋，我老公都有一對，都係喺警察俱樂部買噶。都係呢個款？係啊，唔同色。我老公係着27號半。我哋揾緊嘅都係27號半。係咪同我偷單案有關？頭先你話有線索喺手，個兇手係咪着同款波鞋啊？呢個都係我哋其中一個調查方向。我哋下個月諗住去日本啦，你要唔要一齊啊？你哋玩得開心啲啦。去啦，去散下心啦。我仲要翻去睇女。啊，我哋聽日都要翻工，不如一齊走啊！唔該，埋單。洗手間先。我都要去啊。做咩啊？漏咗嘢啊？冇啊。多謝你哋送俾 Chloe 份禮物啊！唔使客氣喎，下次我帶佢嚟同你哋玩啦。好啦，拜拜，拜拜。等埋我啊，去洗手間先。Happy birthday to you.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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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係啦係啦，我知啦，下次叫埋佢出嚟。放心喎，今晚不醉無歸。小姐，不如你入去坐住等你朋友。唔使啦，我哋喺度得噶啦。下次我一定帶埋佢出嚟，交俾我啦。
你叫我而家點啊？我都係明明攞咗喺度，點可能會唔見㗎？先生，或者你再睇真啲，你嗰對係咩鞋嚟㗎？冇咗啦！我嗰對鱷魚皮皮鞋萬幾蚊㗎，你哋呢度點解會有人偷鞋㗎？有冇 CCTV 睇翻係咩人偷㗎？唔好意思啊，先生，我哋餐廳比較注重客人嘅私隱，客人出入嘅地方係冇 CCTV 對住嘅。我唔理啊，叫你老細揾我。唉，呢間餐廳鞋都有人偷喎。真㗎定係假㗎？萬幾蚊嗰個鱷魚皮皮鞋嚟㗎嘛？咁猖狂！睇佢點樣賠，離晒譜啊真係。你叫佢賠咯。我攞翻我自己嘅嘢。小姐，你冇嘢啊嘛？小姐，你冇嘢啊嘛？小姐，你有冇嘢啊？流好多血啦，報警啊！有冇紙巾啊？我有。我寶貝啊，仲流血啊！鐘生啊，唔使太擔心咯，可能鐘太都係想自己一個人靜下嘅啫。我係擔心我唔知點同我阿媽交代咋。唔好埋你啊！埋你我跳落去噶啦！有事慢慢講，千祈唔好亂嚟。我唔會俾你哋搶走我次仔噶。我哋唔會搶走你次仔，我搶走你次仔做咩嘢？不過見阿次仔有啲唔舒服，同佢做個身體檢查啊嘛。你睇下佢而家喊得幾犀利。走啊！你再咁樣嘅話，最多我攬住個仔一齊死嘅啫。喂！走啊！冇刺激佢，科談邊專家。Yes sir。揾佢老夫出嚟。佢係咪肚餓啊？喊得咁犀利。張生，我哋揾到你太太，佢喺邊啊？佢而家喺天台上面企圖跳樓，我哋想你上去勸下佢。阿嫂啊，你留喺度好啲。阿頭啊，同阿鐘生 beef 咗，佢知道發生咩事噶啦。你哋會唔會搞錯？我老婆點會拖人逃啊？鐘生，你幫你未出世嗰個仔改咗名未先？叫咩名？鐘恩賜。你太太而家抱住人哋個 B 啊，猛咁叫佢做次仔啊！你出去幫我勸下佢，抱翻個 B 翻。冷靜。阿耀，老公你嚟咗啊！唉，我同你生咗個仔啊，快啲過嚟睇下啦！佢好得意，好似你噶，過嚟睇下。你叫你老婆抱個 B 過嚟俾你抱下。老公你做乜嘢啊？阿耀啊，你抱個 B 過嚟俾我抱下。哦，我爭啲唔記得，我小產2次，大佬話我冇用，佢嫌我陀唔實你哋中間嘅胎，你半句聲都冇幫我出過。咁你教我之前，你自己落個仔，你搞壞副計啊嘛！呢個係你問題啊！你男人根本就冇本心嘅，唔要嘅時候就去人哋落咗個仔，
嘅時候就嫌人哋6個仔。好啊，既然你哋對我咁樣，我而家攬住你個瓷碗嚟一齊死！喂，等陣，你唔好嚇親阿 B 先得㗎。你啲男人冇計好人啊，啱啊！衰男人，啲男人好衰㗎。阿媽係佢阿媽，老婆係佢老婆，仔女係佢仔女啊嘛，拱太俾啲女人㗎，不負責任。係啊，啱啊，衰男人。鐘太啊，你已經做得好，你睇下呢個假 B 得唔得？好爭氣，而家仔都生埋啦。嗱，你抱呢個 B 出嚟，話俾佢聽，呢個先至係佢個 B，佢抱住嗰個咧係女 B 嚟嘅。我係爭氣㗎，叫佢調翻轉，得唔得？得啊。絕對唔係啊嘛！喂，係有女，你上嚟做乜嘢啊？我一定要生。咁話晒我識得鐘太啊嘛，我又係大肚婆，佢點都信我多過信你哋啦。就係因為你大肚啊，你唔好搞呢啲嘢啦。好簡單啫嘛，咪去搞換個 B B 啫嘛，我有信心可以救翻個 B，你俾我去啦，快啲啦！我哋一齊翻落去唞下先好冇？你叫佢過嚟好啦，你千祈唔好行埋去佢度啊！佢好開心噶，點解佢唔睇下我睇下次仔啊？佢嚟緊，喂，你睇住啊，唔好行咁埋啊！佢要睇次仔，叫佢上嚟見我先。鐘太，杜太啊，你認唔認得我啊？啊，杜太啊，你嚟咗啦？隨便坐啊！我唔坐啦，我仲要趕住去做產檢啊！我嚟俾翻阿次仔你，我就走啦。次仔咪喺我度咯，次仔喺我呢度喎，你睇清楚啲。你抱咗人哋個 B B 女啊！你嗰個 B B 女嚟噶，係，即係次女嚟噶喎。誒，你過嚟啊！你過嚟睇下，我呢個先係次仔啊！次仔，你慢慢啊！次仔啊！你流血啊！記得千祈唔好話俾你奶奶同埋老公聽喎，知唔知？好痛啊，老公啊！杜生、杜太，唔知杜太決定好未？幾時做引產手術咧？醫生啊，我咧覺得佢頭先仲有喐噶，個 BB 會唔會未死啊？你可唔可以幫我 check 多一次啊？唔該你啊，你幫我 check 多一次，我覺得佢未走噶。冇咁。行為手寫，跟住帶佢6樓就。呢一度要對翻呢一啲 number。哦。骷髏頭 Sir， 你打頭啦。未翻，打電話俾佢。唔敢啊！叫你打個電話，你都話唔敢。你打。吓？喊㗎？啊，我同佢唔係好熟嘅啫。你同佢唔熟咪啱咯，你打啦。哦。揾我有事啊？入房傾兩句。冇咩緊要事嘅，等我 follow 埋單 case 再揾你。阿頭啊，其實程之耀單嘢佢都認晒啦，剩低手尾交俾我哋得㗎。係咯，其他 case 都係碎料嚟啫，我哋搞得掂喎。係咯，不如放下假唞下先啦。我冇事，你有心。咁阿嫂咧？佢都冇事。係啦，單嘢咩情況？程子堯份口供喺呢度。喺尋日，其實根本就係利用條充電線係勒暈咗譚美珍，之後減3用把手術刀劏開佢嘅肚，想攞個 BB 出嚟。點知你老公提早咗喺東南亞翻嚟，你就扮暈，扮成另外一個受害者咁樣。我冇講錯。你知唔知女人嘅肚咧一定要爭氣，一定要有仔生先得噶？吓！你唔好再有一裝傻扮懵啊！
佢而家殺咗人啊！你咪好嬲我啊！除咗我落咗個仔佢啦，我落咗佢，你唔好同我分手啦，好唔好？好唔好？可唔可以？啊！我哋唔好分手啦，可唔可以啊？我覺得佢只係精神出現咗問題。我肯定佢係扮嘢嘅，啲戲屎都咁。係真癲定係假傻？呢啲等專家去睇啦。但係程子堯份口供語無倫次成咁，我覺得做唔到程度。我哋而家唯有嘗試綜合翻程子堯身邊啲人啲口供同埋環境證供，盡量砌翻件事出嚟。程子堯咧就試過2次有咗，但係2次都流產。程子堯個老公咧就係獨仔嚟嘅，咁佢個奶奶咧就好人抱孫。咁點知道啊程子堯咧第2次流產嘅時候咧，佢激動到咧暈咗喺當場添。奶奶，係我唔好，係我唔啱，你原諒我啦。對唔住啊，對唔住啊，你唔好嬲啦，好唔好？阿媽，走啦。奶奶。但係同時佢冇放棄生 BB， 中西醫藥求神問卜，咩方法都去試下，終於又俾佢有咗喎。醫生啊，我 BB 個情況點啊？健唔健康啊？鐘太啊，你呢排有冇感覺到個 BB 喐啊？但係可惜今次又係唔夠4個月就流產。唔會嘅，肯定係你搞錯咗，我唔會流產嘅，唔會。不過過咗幾日，佢都接受咗現實，去咗做流產手術。但係佢就冇同任何人講呢件事，甚至開始喺網上不斷買唔同 size 嘅假肚，繼續扮大肚。醫生話佢當年墮胎身心受咗傷害，但係佢一直都冇好好處理，所以第2次流產就終於壓力爆煲啦。我哋仲喺程子堯嘅電腦入邊揾到咧，佢之後偷咗1名大肚同事嘅超聲波相，仲將同事個名咧改咗自己個名添。奶奶，你睇下。哎呀，你個 BB 啊！黐仔，阿媽，我得咗啦！同埋佢喺放產假之後喺電腦度都揾過失蹤人口、哥羅芳、昏迷、剖腹生產呢啲字眼嘅搜尋記錄。佢都喺親子原地嗰度貼 post，話識人搞啲 BB 用品生意，所以好多嗰啲貨板啊或者貨尾可以送出嚟。所以我哋相信當時佢已經諗住揾一個抬住男 B 同埋預產期同佢差唔多嘅媽咪，進行佢剖腹奪子嘅計劃。第一個受害人咧就係鷹揚街男嬰屍體嘅媽咪。其實程子堯俾嘅口供咧已經俾咗線索我哋噶啦。終於喺北河街準備拆遷嘅一棟大廈天台發現咗佢嘅屍體。而第2個受害人就係施維先。我哋揾到 CCTV 證實程子堯曾經步喺婦產科診所出面，先後揾到2個目標人物，就跟住佢哋，了解佢哋嘅日常生活路線，先開始喐手。程子堯揀定咗施維先做嘅目標之後，佢就沿途一直跟蹤施維先，直到選擇咗個啱落手嘅地方。每次施維先去完產檢之後，坐邊班小巴行邊條路翻屋企，程子堯都好清楚。咁啱程子堯就係施維先住嗰頭嘅地產經紀，所以對個區好熟悉，知道施維先翻屋企一定會經過地柏廣場，而地柏廣場平時人流好少，所以程子堯就決定喺嗰度落手。咁案發當日佢係點樣引個施維先去個死場度嘅咧？一個大肚婆如果要佢信任一個三寶人，咪就係另外一個大肚婆咯。如果我係程子堯嘅話，我會扮唔舒服嚟引起施維先嘅同情。你哋有冇事啊？快啲！
跟住再求佢幫忙，帶佢入去死場度揾佢老公。估計程子瑤係先用哥羅芳迷暈施慧仙，然後拖入一個棄置單位，剖腹取子。程子瑤承認喺死場向施慧仙剖腹奪子，目的就係要練習試刀。佢仲好開心咁話自己進步得好快。我哋再攞埋程子瑤個背囊去進行化驗，亦已經驗到入面有一個女嬰嘅 DNA。程子瑤唔係想揾男 B 嘅咩？點解佢會睇中施慧仙個女 B 啊？係因為佢第一次手術唔好，累死咗個男 B，佢唔想再失手，第二次咪用嚟做練習試刀咯。所以係男係女冇所謂。唉，即係嗰個女 B 開頭唔死，到最後佢掉咗落海整死佢，都係謀殺。程子瑤話佢會將個女嬰送去醫院外面放低喎。有冇交代過第一個受害者嘅遇害過程？咁程子瑤以前有做過地產，好熟過一頭，所以帶死者去咗一棟準備拆遷嘅大廈天台。鑑證喺天台揾到焗暈施慧仙一樣沾有哥羅芳嘅紗布，咁我哋懷疑程子瑤係用焗暈施慧仙嘅同樣方法去犯案。唯一唔同嘅係佢第一次係用一把18cm 嘅生果刀。生果刀？程子瑤話第一次犯案嘅時候好緊張，攞咗個 B 出嚟之後咧，就即刻放落背囊帶翻屋企。點知翻到屋企個 B 已經死咗，但係佢又好唔捨得個 B， 於是咧就用保鮮紙包住個 B 放入雪櫃，然後就忙於揾第二個 target 啦。到後來佢驚俾奶奶打開個雪櫃發現個 B， 先決定去鷹揚街棄屍。咁奇怪，咁多個月，佢老公同佢奶奶都發現唔到佢個新抱係裝假狗嘅。佢奶奶唔係同佢一齊住㗎，老公做導遊，成日唔喺香港。咁都係啫，都唔係冇可能嘅。我聽過有啲 case 都會係咁。其實喺譚美珍之前咧，都有幾個大肚婆上過程子瑤屋企拎嘢，不過嗰啲大肚婆全部都有人陪，所以程子瑤落唔到手。到佢約到譚美珍之後，亦都知道譚美珍咧只會一個人上去，跟住佢就喺電腦上面喺度揾啦，如何從屍體內取嬰，如何令人昏迷，從哪裏可以買到哥羅芳，如何令 BB 得到出世紙。Well done！嗱，從來未試過有單 case 喺裏邊可以揾到咁多強而有力嘅證據，證實嗰個疑犯嘅犯案動機。兩單誤殺，兩單謀殺，一單企圖謀殺，冇得走啊！其實程子瑤都幾慘噶，如果唔係經歷咗咁多嘢，都唔會搞到精神失常啦。一個人能夠做啲咁兇殘嘅行為，無論佢背後原因幾值得同情，都唔可以原諒。咦，今日咁好，唔使等位啊？4位啊，唔該。OK，請等等啊。好。咁大個 Hi Hi Bella 怎擺到？
哇，咁大個人仲對呢啲有興趣啊？有位啦，好啊。俾佢先，有冇人要？唔該。渣仔，阿頭未翻㗎，你冧咗唔使知，我再抬你翻去。啤酒大杯嘅，呢個未成年，俾杯暖水佢。不過阿頭又係嘅，發生咁大件事，請一個禮拜假就會歸隊啊。當日阿頭叫我上，我應該即刻上，唔應該有得阿嫂代替我。代咩替啫？阿嫂自動請纓噶嘛，阿頭又應承佢。最衰就係嗰程子瑤，又唔好咁，人哋好慘嘅。有咩咁慘啊？佢扮癲啫嘛。如果真係癲，我唔識得聽咁多嘢。嗱，我出嚟嘅時候咧，就收到精神科嘅報告，就話有重度抑鬱同埋人格分裂嘅。嗰啲專家，佢逃唔過我雙法眼噶。嗰個女人表面上係癲唔癲，係喪唔喪咁樣。次次我同阿 wing 問到啲關鍵位咧，佢係識得避重就輕，一賴東賴西。wing 點睇啊？啊，酒醉三分醒，我估癲都係啩。即係話佢咩都肯認，但係點解唔肯講佢點樣引嗰兩個大肚婆回去案發現場？啊，呢一層我有問阿頭喎。咁得意？唔得意，唔知就要問噶啦。最多俾佢鬧下幾句咯。我做埋少少嘢翻嘅，有冇嘢要買？ Ben Sir， 好，唔好諗咁多嘢啦，我湊翻嚟。唔好意思講翻你頭先想講嘅嘢。 ，Ben Sir， 我想問咧嗱，程子瑤連剖腹取卵都肯認肯講，但係佢硬係唔肯講佢點樣引兩個大肚婆去案發現場，呢一點你點睇？我自己大緊肚，扶住一個唔舒服嘅大肚婆去揾佢老公。一路上，我一路鼓勵佢，叫佢振作，因為個 BB 只有你先至可以帶佢見到呢個世界。我會同佢講啲開心嘢，引開佢注意力。我將心比心，真係唔想佢兩母子有事。或者佢過唔到自己，佢殺嘅其實係曾經最關心佢嘅人。係咯，阿頭同我英雄所見略同，呢個女人詐熟扮我斷場再飲過。你聽日唔好遲到啊！好，拜拜。係，拜拜啦。喂，啊呢個公仔係限量版嚟嘅喎，出邊有錢都未必買到，小心人哋偷咗佢啊！哦，個公仔唔係我哋餐廳㗎，應該係尋晚啲客賴低咗啊。哦，咁你都幫佢哋收埋起佢啦。我哋諗住擺到今晚冇人攞咧就抌㗎啦。其實而家都收鋪咯，如果你中意嘅話，不如你直接攞走啦。早晨。阿頭，接咗啲咩新料？陣間同我講下，我揾大 Sir 先。阿頭，阿大 Sir 翻過嚟噶啦，佢話叫你晏啲先問佢。好啊，咁而家傾下手頭上 case 先。最近多咗好多老人家詐騙案咯，但係有2單我哋都拉咗人啊。哇，咩味嚟㗎？係我個公仔啊！證物嚟㗎？唔係。呢啲嘢都攞翻嚟差館。啊！琴日我哋去食飯，個餐廳話有人。你係咪有問題啊？咁臭嘅公仔都攞翻嚟？阿頭啊，我哋都聞到啊，阿 wing 會洗噶啦。佢會攞去洗嘅。佢而家攞去洗噶啦，阿永，而家我即刻去抌。等陣，同我解開佢。
都唔係第一次聞到呢種臭味嘅。就係呢個男人啊，就係佢賴低隻公仔噶。唔該晒，唔使唔使。唔該。你爆鏡，再睇多次。有 Sir。點解佢唔攞埋個公仔上的士咧？可能太大咗，身有事，又或者趕時間唔記得咗咯。查下附近街同埋啲鋪頭嘅 CCTV， 我要知道呢個男人上咗咩車，去咗邊度。Yes sir。好彩你個人夠環保咋，如果唔係個受害人，而家仲喺堆填區，都唔知咩事。我覺得係個天想我為死者洗雪沉冤。郭德宣有冇料到啊？死者係一名年輕女性，頭骨有被超過65度嘅水溫處理過痕跡，所以到而家我哋都攞唔到 DNA sample。死者嘅頭部係受過重物嘅襲擊，另外仲有鼻骨爆裂。呢個位咧？呢個位我初步懷疑係煲窿過嘅痕跡，有冇死亡時間？確定唔到。遲啲我哋會 send 去齒科，希望多啲發現。阿頭，我哋嘅 CCTV 查到個男人啊！阿 Pat 根據佢車牌，我同豬仔睇緊片，根據個男人之前同之後嘅行蹤。阿頭，搵到個的士司機啦。佢話嗰晚車咗個男人去稔灣路。嗰晚個男人就喺度落車咯。你見唔見到佢行去邊啊？冇啊，佢俾條錢我，跟手喺車尾攞翻啲嘢出嚟，我就開車走啦。你有冇幫佢手攞嘢啊？佢冇叫，我梗唔喐手啦。好，麻煩你啊，師傅。守正啊，幫我車師傅走。我哋入去行下山啦。阿頭啊，個山頭咁大，使唔使搵人幫手啊？後生仔唔係咁都行唔到啊嘛？頭，我哋會唔會蕩失路行唔翻出去噶？咁就啱啦。吓？好似有啲異味喎。嗯。去嗰度睇下。哦。哇！哇！喂，喂有嘢啊！好。哦。哇！哦。
仲唔過癮？法醫證實，殘肢同埋頭骨都係屬於同一個女死者。我哋跟 CCTV 跟到棄屍嗰條友仔喺美善同道135號嗰棟唐樓度攞咗幾個膠袋出嚟，而家問緊附近嘅地產，睇下佢會唔會係嗰棟樓嘅租客。咁你大 Sir， 阿頭問到我地產經紀啦，佢認得出個男人，話見過佢之前陪個租客上去睇樓，後尾個租客就租咗135號3樓嘅單位。出得手令啦 ，Go Go Go！開門，警察！開門！死者何永欣30歲，身上除咗證件之外，仲有300幾蚊現金，冇可疑。阿頭，刺遺書啊！佢對我唔住，恩斷義絕，係我殺佢，唔想再發惡夢。佢要攞我條命，生不如死，我要解決。何永欣字，叫鑑證幫手睇下。係咪死者嘅筆跡？阿頭啊，揾唔到手機。William， 救落嚟嗰時已經冇生命跡象，想知道死亡時間。等我同佢溝通下先。阿頭，你過嚟睇下。周圍都係血啊！要做啲咩先會搞成咁啊？有理由懷疑有人喺度先放血再分屍，應該可以提取到 DNA。Sir， 初步判斷咧，死者死超過24小時，佢頸部嘅勒痕咧就傾斜向上，伸延到佢耳嘅後邊。咁啊，傷口嘅顏色咧就係由深到淺。死者嘅面部咧並無充血，眼白同埋角膜咧都係冇出血，衣物就完整，亦都冇任何顯著嘅傷口。死因係吊頸，暫時睇到嘅係好多時候呢啲自殺 case 咧，死者都要連同藥物同埋連同酒精一齊飲用，但係暫時揾唔到酒精同埋藥物。雖然係咁講啫，我哋都要做翻一個毒理測驗先知。辛苦晒 ，thank you。死者殺人之後分屍，之後棄屍，然後就畏罪自殺。嗱，唐樓冇升降機啦，咁成棟樓咧都係同一個業主嘅，一早移咗民，咁所以租務咧就交低咗俾地產經紀，冇乜可疑。呢一個咧就係案發單位嘅租客張瑞蓮，咁除咗土瓜灣呢個場，佢喺葵芳同埋大角咀都有租其他物業做同類生意，暫時係冇可疑嘅。嗱，呢一棟唐樓咧，因為舊得滯，做唔到光纖入屋嘅。個業主咧又唔肯嘥錢去裝網絡，但係張瑞蓮就話佢自己咧裝咗個流動網絡。2個月前佢個 CCTV 壞咗，佢都冇整過。依家啲嘢咁鬼平，有心搞就買過部新㗎啦。嗱，所以我哋喺案發現場咧係冇任何 CCTV 可以睇得到嘅。而家唯一嘅方法就係揾附近街嘅 CCTV 睇下有冇線索。張瑞蓮最後一次上嚟咧，就係1個星期前，而近日經常出入嘅，除咗何永欣，仲揾到好幾個都係樓上嘅住客嚟嘅，其餘仲排查緊。CCTV 呢個角度，如果有人喺另外一邊出入，係影唔到嘅喎。全中，所以我哋就要揾埋咧另外一邊有可能睇到嘅 CCTV。嗱，咁啊呢一棟大廈下邊係冇閘嘅，樓下幾個單位全部都係做生意，成日好多閒雜人等出出入入。
咁所以要追查可疑人士係有啲難度嘅。起咗何永恩底未？起咗，麻煩有一個有案底，衰過盜竊傷人，唯一親屬係家姐何善恩，但何善恩話好耐都冇見過呢個細路。之前已經收到何永恩嘅驗屍報告，咁話體內有大量毒品，但係不足以致命。死亡原因係上吊窒息。鑑證報告方面，被何榮恩棄置嘅屍體同案發現場揾到嘅血跡 DNA 係一致。 Well done，點啊？大 Sir，咩進度啊？大 Sir，你嚟就啱啦，因為謎團已經解開。有死者，有人認頭，有 cam 影實成個棄屍過程，仲有遺書添。恩斷義絕，何榮恩字。阿 Ben 點睇？睇到佢遺書寫錯字咯。噩夢個惡字應該係4個口嘅。錯，2個惡都得嘅。神探，小學畢業未啊？醒下啦，好唔好啊？係恩斷義絕個恩，佢寫咗因為個因係咪？佢自己個名叫何榮恩，下盤就寫得啱啊，上邊自己個名都可以寫錯嘅。太大咗啊嘛，裏面啲嘢亂晒大龍噶啦，邊有邏輯啊？自己都唔知自己做緊乜。阿頭啊，收到個頭骨復原圖，大家可以望望。我識佢啊！做唔做啊？收唔收錢㗎？你玩嘢啊？全套500。差人，你涉嫌在公用地方唆使他人作不道德行為，麻煩你跟我哋返差館。唔該，Madam。呢邊。曾嘉敏，你出嚟啊！我係高你一屆嘅師姐 Wing 啊，你認唔認得我啊？認得又點啫？你哋都係要告我噶啦。我哋都7、8年冇見啦，點解你會做咗呢一行啊？搵兩餐啫。你同 Herman 呢，仲係咪一齊啊？散咗好耐啦。點啊？我哋正式拘捕咗張瑞蓮同埋周楚君。張瑞蓮亦都詳細交代咗成單案嘅來龍去脈。根據佢嘅口供，喺唐樓被偽裝成自殺嘅受害者何永恩，經常帶曾嘉敏去 party room 開 party。咁張瑞蓮對佢起咗色心，所以就多次俾錢叫佢陪佢上床。咁離譜，溝女溝到殺人分屍都有嘅。張瑞蓮好驚俾周楚君鬧，所以佢講咗大話，話係曾嘉敏偷咗錢未還。於是乎，周楚君上去就揾曾嘉敏還錢。周楚君踩咗上去曾嘉敏嘅 office 好多次，逼佢還錢，搞到佢避無可避。我哋 check 過佢銀行流水，佢每個星期都過錢俾張瑞蓮，還翻錢俾佢，總共98000蚊，已經超過佢爭佢個數目噶啦。但係周楚君佢係都唔放過曾嘉敏，不斷嚟答嚟。佢個男朋友何永恩又係無業遊民，香港都幫唔到佢。曾嘉敏實在走投無路，
就俾佢哋逼到出嚟企街賣身。兩個一齊上得唔得先？你黐線，俾幾多錢都唔做呢變態嘢啊！唔搞得就唔好害人出嚟做。我都知你唔想還錢噶啦，我喺度夾咗你半粒鐘，搵上門嘅客你都唔知，你望下人哋，一日接成10幾20個客，你咧得個3、4個，你爭我嘅錢，就算你報警都冇用，仲夠膽趕客？喂，算啦，大家大汗，陣間夜晚機出嚟仲麻煩啊！你咁錫住佢，你好心痛咩？梗唔係啦，邊係啫？人多望住唔好啊嘛，同埋啊，為咗佢發咁大脾氣，有乜謂啫？交俾我，等我搞好冇？嗱，我話你聽啊，總之條數少個崩都唔得，知唔知道？快啲搵下。曾嘉敏同何定欣本身有毒癮，而周楚君細佬吸毒過量而死，間接同曾嘉敏有關，所以周楚君夾硬綁走佢，話要同佢細佬報仇。而呢一個只係佢漫長噩夢嘅開始。靚女，你以為累死我細佬就冇事？楚姐，我冇心噶，你細佬要死係意外，唔關我事啊！你放過我，條數我一定會還噶。靚女，你想我點教訓你啊？喂，流晒血啦！做咩啊？心痛啊？我都話同你冇嘢噶咯。還錢？喂，好啦，我同佢講多次，佢真係唔係我條女啊 ，OK？唔係你條女嘅話，就更加要打啦。OK。你唔信啊嘛？唔係我條女啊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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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信你啊！你咪要死我細女，仲溝我條仔，睇下我點炮製你啦！喂，玩咗2日，乜都夠啦係嘛？我未玩夠喎。喂，幾好玩啊呢個？你試下，嚟啊！黐線，肚餓。喂，你又話佢係你條仔嘅，佢唔睇你啊！我而家同你玩 BBQ 啊！邊個？楚姐，我啊。我知啊，細路女嚟嘅咋，我帶佢去睇個醫生先，佢咩都唔同佢講嘅。佢扮嘢嘅咋，你睇下先啦。冇，真係細路女嚟嘅，對唔住啊，對唔住，真係細路女嚟嘅咋。
做咩啊你？想 call 白車。佢已經死咗，救唔返。而家係你殺咗人。我殺？我睇得好清楚，係你上嚟嗨大咗，跟住殺咗佢。你殺咗嘉文嘅喎。你夠膽話你冇嗨大？差佬一驗就知道，你估佢信邊個？人都死咗咯，你點都走唔甩噶啦。咁啊，一齊搞掂佢，仲有路行。我知你而家好唔開心，放鬆下，開心返嘅時候，我哋一齊搞掂佢啊！得未啊？搞咁耐嘅？我頭太大，我搞唔掂啊！同我煮熟佢先啦。哦。張瑞蓮因為要處理 party room 嘅 booking，佢經常離開案發現場，所以佢都記唔清楚佢究竟禁錮同埋虐待咗嘉敏幾耐。相信佢哋由禁錮曾嘉敏嗰日開始咧，虐待就冇停過手。佢哋有蝦嘢蝦到冇晒人性嘅，咁有冇講點解要將個人頭執落個公仔度啊？周楚君到後來已經心理扭曲啦，所以佢已經決定要徹底禁錮嘉敏，佢就發晒癲咁，將佢個頭骨放咗入個公仔度。你返咗嚟啦？係啊。你睇下，認唔認得你條女啊？咩啊？咪咪咧？死咗啦！死咗？幾時嘅事啊？人總有一死嘅，你都唔知我幾攰啊！好彩我叫咗何榮恩幫手，我哋搞咗好耐好多心機，先至可以將佢分成幾袋掉出去。你係咪黐線㗎？我都知你忘記唔到佢㗎啦，所以我將佢個頭放咗喺裏面。你睇下，我將你條女打扮成幾靚，係佢最中意嘅 Bella。砌佢啊！你唔係好中意砌佢嘅咩？砌佢啊！攬佢啊！你唔係好中意攬佢嘅咩？攬佢啊！咁核突嘅女人，你